唉，試完就係呢一對 E.W 嘅行山鞋咧，嗰次唔知去行蚺蛇尖啊，咁啊頂趾頂到啲腳甲有啲瘀痕啊嘛，咁於是我個 friend 就教我，佢話你着啲厚啲嘅行山襪，咁啊做個箍筍啊，咁於是乎我啊斥巨資喺呢個 Overlander 買咗呢對 Foxcreever。咁啊，真係幾厚嘅，佢個箍筍即係厚啲咯。咁啊，真係着咗落去填實晒隻鞋，咁行起上嚟咧就有啲彈彈下嘅感覺嘅，有啲箍筍嘅。嗱，你見到而家呢個都鬆咯，我買呢個 medium size，見到都係鬆嘅。但係我就係用呢一對 Mando 嚟試咯，咁啊都叫做試練成功啊。Good。